Hey， 大家好，我係家傑，又係 Eureka 嘅負責人啦。So 歡迎大家嚟到怡保嘅 Eureka。So 我會喺呢度帶你哋參觀我哋 Eureka 有做嘅嘢，以及我哋會有嘅材料。呢度就係我哋Ampang Baru第6路，就係Taman Ampang，我哋就喺正中間。OK，So 第一站我哋就會先睇到我哋嘅乾花先咯。你會睇到我哋會有各種各樣嘅乾花，呢啲材料除咗係我哋 florist 基本身有用，其實都係 open for 我哋嘅 customer walk in 嚟睇嚟揀嘅。除咗乾花，我哋主打嘅就係我哋嘅仿真花、塑膠花啦。雖然大家諗到塑膠花係一個好唔值錢嘅嘢，但係其實依家塑膠花我哋都有分等級嘅，越高等級就越真。甚至乎會呃過一啲對花有了解嘅人。好，呢度就係我哋所有 display 出嚟睇得到㗎啦。嚟到呢個地方，你就會睇得到我哋所有嘅一個 display 係我哋嘅鮮花。So 鮮花，你會除咗睇到我哋有做好嘅作品以外，你都可以親手去 try 去包你心目中嘅嗰一扎花嘅。我哋 Eureka 除咗係賣花俾你，我哋仲提供一個好嘅工作室俾你。So 你可以從嗰度揀開你愛嘅花過嚟呢度，跟住開始包你嘅花。So 我哋呢度除咗提供花材料同埋工具 ，OK。So 呢啲工具都係工業我哋專業噶啦，就係講正式我哋攞嚟做花嘅。材料我哋都係有提供到好齊全嘅材料俾你做一個簡單嘅包裝。點解你要選擇自己包花而唔係俾專業嘅 florist 包花呢？其實包花呢個過程有啲人係會享受啦，會想學習呢個過程啦。所以我哋呢度都會有呢個機會俾你自己包一紮你心目中嘅花啦。而且有一個好好嘅好處就係你唔需要經過 florist 幫你做，你就可以淨係俾材料錢。呢個比例差唔多就係慳開一半嘅預算開啦。你可以拎呢個一半嘅預算做更加多嘅嘢啦。啱啱我有講到啦，我哋仲會賣埋其他材料。So 呢啲就係我哋包花嘅材料。所以你從我哋嘅花鋪嗰度睇到嘅所有作品，你都可以喺呢度揾到相對嘅材料。當然，如果你嘅只係一個初學者，你未需要用到咁專業嘅材料，咁樣你可以 focus 喺花紙啊、ribbon 啊呢啲，可以比較快睇到你一個作品嘅效果啦。So 我而家會帶你行一個 round with 我哋有嘅材料。除咗呢度，我哋仲有一個 corner， 都係仿真花，同埋我哋嘅籃啊、禮盒啊。依家過年近啦，所以呢啲嘢我相信你哋都會需要得到。大家或者睇開呢個片之後，會 feel 到講你唔係好清楚你所見到嘅花係屬於咩類型啦。我哋有一個好簡單好宣輸嘅方法去俾你了解得到，就係講你哋所了解嘅比較多就係塑膠花啦，就係假花、仿真花一樣。跟住對上一種就係香蕉花啦。香蕉花依家冇人攞嚟洗手噶啦，因為香蕉花已經做到第3代、第4代，佢已經係好自然、好真嘅。可能再高級一啲，大家相信都有聽過嘅，就係叫永生花啦。永生花點解會咁貴呢？因為永生花本身係真花嚟嘅，佢經過處理開，佢就會變成不會凋謝的玫瑰但係佢依然保持住真花嘅嗰個自然嘅神態同埋顏色，所以貴有貴嘅道理啦。So 基本嘅情況你哋有了解到啦。如果你哋有更加想知道對我哋 Eureka 嘅牌子所做嘅嘢，你可以留言按讚俾我哋知道，所以我哋會出更加多好嘅介紹片俾你哋認識 Eureka。